miles away. The sky's just as blue. It's as if I'm stuck in yesterday. 咁大家千祈唔好俾我呢一段倫敦嘅 intro 呃咗啦，因為呢嚟到倫敦呢，其實我又唔會帶你去行Oxford Street 啊，我唔會帶你去行博物館啊，或者去睇歌劇啊，去pub 嘅。咁嚟到倫敦呢，通常我會行2間鋪頭嘅。咁點解要帶大家去睇呢2間鋪頭呢？因為有朋友問啦，如果我喺英國，我想買一啲刺繡用嘅用品，或者係 needlework 嘅用品材料，咁可以去邊一度揾得到呢？咁其實係好難嘅，因為好多時你好難揾到一間鋪頭可以買齊你想要嘅嘢啦。咁我通常都會上網訂嘅。咁但係如果我去倫敦呢，我一定會行2間鋪頭嘅。咁先行第一間呢，就係 Liberty 啦。咁 Liberty 係一間百貨公司啦。咁佢個頂層呢，就有一個賣布嘅 department 嘅。咁 Liberty 最出名呢，就係佢嗰啲 print 啦。咁今次呢，我就揾咗倫敦嘅一個朋友啦。咁佢就叫 K 啦。咁 K lang 咧係喺倫敦咧已經生活咗3至4年㗎啦。咁佢咧就係一個fabric 嘅 print designer 嚟嘅。咁佢會同我哋一齊行啦，一路行一路講解點樣做一個 fabric 嘅 print 啦。咁另外咧我哋行咗去隔離 Selfridges 啦。咁Selfridges 都係一間好大嘅 department store 啦。咁我哋揾到一啲咧 K lang 有份參與嘅一啲嘅 print 嘅 fashion， 咁我都影咗啲俾大家睇嘅，咁希望大家中意啦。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咩啊？我哋今日揾咗 K 啦，幫我哋介紹呢個 Liberty 嘅 print。好，你講下你整一個 print， 阿 K 啦都係整 print 㗎。點樣整啊？首先佢哋有一個 mood board 嘅，咁就定好咗佢哋想要啲咩嘅顏色啦。跟住佢哋就會想話要啲乜嘢花，同埋佢哋嗰個 reference 係有啲咩嘅 element 喺入邊嘅。咁例如可能佢呢個花就偏向 graphic 嘅，但係佢係會想有啲層次喺入邊嘅。咁就有個 hand painter 去畫一啲 element。即係呢個係個 fashion house 俾你嘅 guideline 嚟嘅。跟住佢就會可能想佢有呢個大花，有呢個細花，亦都可能佢亦都又想有少少嘅點綴。就可能就要畫咗啲花出嚟，咁佢覺得邊啲好嘅，咁佢就會揀咗出嚟。然之後再拼砌一個啱嘅composition 出嚟。咁佢就會再嘗試去擺喺個 body 度，佢覺得 OK 嘅。咁或者有少少最後有啲咩改動嘅。咁最後改完啦，就整一個 repeat 出嚟，佢就可以無限咁樣印咯。頭先我哋講咧話，如果係 print fabric 啦，佢塊布歪啲，即係歪咗少少都好大影響㗎嘛，係嘛？因為你有陣時要係撞翻，即係碰翻你個，譬如可能個甲同個身咁樣要碰翻啲紋嘅。咁有啲就會做所謂嘅 engineering print 嘅，咁就會塞喺 pattern cutter 度收咗嗰啲 digital files 啦。咁我就可能話想做你手工嘅嘢，可能個花係要接埋一齊，係連貫性嘅。咁就從pattern 上面直接做個花出嚟。咁所以即係從佢嗰個裁剪，你哋個 pattern 係佢個裁剪嗰件衫嗰個 pattern， 係個 pattern 出嚟。咁所以嗰個印都要即係唔可以歪啦。如果一歪嘅話，你成個駁唔到。唔係駁唔到，係嗰個 great line， 即係嗰個紋啊，嗰個布嘅紋，咁就會就駁唔到咯。最後咁你 engineering print 係你會收貴啲啦，應該會係嘛？會，因為一個 print 淨係播一件衫，但係嗰個 print 因為你要連貫晒成個 pattern， 咁所以就可能2米到3米先係一個 print 咁樣。2米到3米一個 print， 因為你要拼好晒所有嘅字樣喺一個 file 入邊。咁你就要確保晒喺個 file 入邊，你所有嘅 print 都係駁到嘅，同埋係啱 size 嘅。咁到印完出嚟，咁啲
即係 pattern cutter 就可以方便去剪嗰啲布出嚟咯。咁通常你做一個 print 要做幾耐啊？如果簡單唔使話咁樣 engineer 嘅2個 week， 2個 week 可以做到一個 print。但如果要做 engineer 咧，其實都差唔多㗎，唔係要特登耐啲嘅。3個 week 度咯。啊，係到最後，因為多咗一個程序，就係你要即係駁啱晒啲 size，即係可能咁都要耐啲時間啦。我記得我有個朋友啊，佢係喺 Liberty 度咧買咗一塊布咧，係全部都係海龜嚟嘅，即係 repeated 嘅海龜咧。佢做咗件恤衫俾個老公咧，佢着咗出嚟又好靚喎。其實呢個幾靚係嘛？咦，呢個厚身啲嘅喎，好舒服。係呢個好舒服，同埋個顏色好出啊。即係如果要喺 natural fibre 咁出嘅顏色，其實好難得，同埋即係佢都個 presentation 都靚，佢撞色都撞得好靚，係同埋幾 on trend。即係今年都係興呢啲咁樣嘅大花夠 bright。呢啲咧嗱，我就即係可能我就覺得似係 furniture 用。係啊，好似啲尤其是好似英國嗰啲以前嗰啲 tapestry 嘅 furniture 嗰啲 tapestry 上邊啲 pattern。所以我就話 Liberty 咧，佢啲布咧係有一啲係真係好靚嘅 pattern 嘅，係咪？但係有一啲咧，譬如舉例啊，譬如呢啲咁嘅碎花呢啲咧，其實咧你真係深水埗都揾到。係啊，不過當然深水埗即係冇佢咁舒服啦，冇佢咁柔軟啦，係咪？但好似呢啲咁樣咧，係嘛？都會揾到。Easy to copy 我 OK 啦嘛，呢個都幾靚。5蚊一碼。係。呢度講緊係幾多錢啊 ？Silk 呢個 silk 講緊係60差唔多一個 meter。咁講成幾？佢都係賺廿磅。佢點止賺廿磅啊？但係可能佢大批發可以再降低少少，但係即係例如呢啲布，我當佢7磅1米，跟住佢印13到20。因為其實真係慘。其實你覺得呢啲 pattern 係點咧？我覺得呢啲 pattern 都幾深，都幾 sharp。係，但係唔係人人識用咯。唔係好多人會覺得，即係佢可以擺去邊啊咁樣咯。但係亦都有啲人係會覺得，一望到呢個咁 sharp，應該就要擺去邊。應該一個好嘅 print designer 咧，係要配一個識得用花嘅 designer 去做一個靚嘅衫出嚟。但係其實你而家係個 print house，佢有個 idea， 唔係個 print house， 係個 fashion house， 佢有個 idea， 佢要做一件乜嘢嘅衫㗎嘛？係咪㗎？要有共同目標嘅，即係共同去 inspire 一啲嘢出嚟。我想要一個 organza 去冚喺一個silk 嘅 crepe 上面嘅，咁我就可能想個 print 咧係有少少彌漫嘅感覺。咁到個 print 嘅時候，咁佢就揾啲 elements， 覺得喺邊啲適合擺落去件衫度嘅，或者佢跟個 film 上面有啲咩適合嘅 elements 係擺喺上面嘅。咁就嘗試去做一啲 drawings 出嚟，去拼湊，即係同個 designer 一齊合作去諗到最後個 final outcome 係乜嘢。同埋要睇你係 for runway 嘅定係 for commercial 嘅咯。咁如果你係 commercial product 嘅話，其實總之你個 print 靚，擺件衫度乜都靚。係。但係你要做 runway 嘅，你一定要有即係 killing part 咯，即係你要係夠 handle 到成個場嘅質素。呢個 hand painting。即係佢做到再 scan 翻落去，再做 repeat 嘅。OK。咁一個 repeat 咪就係呢度到呢度。係。由呢度到呢度。係。所以就係咁。呢個 repeat。我特別中意見到啲即係唔係花嘅嘢。呢個啊？我得意。呢個係生果。呢個都幾靚其實，但係真係點用咧？但係我唔啲 designer
點解會全部都係碎花？定係 Liberty 嘅 culture？佢係咁樣㗎，佢個 culture 係咁樣嘅。佢最出名就係碎花。係咯，但係佢即係開始碎到變雜種，諗唔到啦嘛。都幾靚啲日本嗰啲，啲花好 Japanese。呢個好靚咯，係嘛？哎呀，嗰隻係狗嚟㗎，狗嚟㗎，魚同狗。呢啲係 K 啷有份做嘅，係嘛？佢哋係有個 painter 嘅，係。咁我嘅負責去即係 receive 咗個 artwork 去處理佢變成一個即係 quality 嘅 print 啦。好啦，咁咧我哋睇完 Liberty 嘅報啦，又聽過 K 啷講解之後咧，咁我希望可以俾到少少 idea 大家一個報嘅 print 咧係點樣做出嚟嘅。咁好快脆咧，我哋就行過幾條街，行3-4分鐘到嘅啫，其實好快嘅啫。咁就去到另外我想介紹嘅一間鋪頭。咁呢間鋪頭咧就係叫做 McCulloch and Wallace。咁 McCulloch and Wallace 咧，其實佢都好耐歷史㗎啦，都100幾年歷史㗎啦。咁咧，佢係一間咧應有盡有嘅needlework 嘅鋪頭咯。咁我記得咧，我第一次去呢間鋪頭嗰陣時咧，係講緊係10年前㗎啦。咁嗰陣時咧，佢仲未搬到去而家呢個新地址㗎。咁佢係咧分咗成4-5層樓喎。咁咧，你每一次你想去買嘢咧，你都要硬4-5層樓，即係你要逐層逐層去揾你想要嘅嘢。咁而每一層都係細細嘅，同埋嗰陣時因為佢哋已經喺嗰度好耐好多年，咁所以咧佢啲嘢就好亂嘅。咁你係好難揾到你想要嘅嘢嘅。咁但係咧，佢早幾年咧就搬咗去而家呢個新鋪嘅位置啦。咁咧就方便好多啦，因為咧佢而家係2層嘅啫，一個地下啦，加一個地庫啦。咁而且咧係企理好多咯。咁你喺入邊睇嘢咧、買嘢咧，你都舒服好多嘅。咁McCulloch and Wallace 咧，咁其實佢係有好多唔同嘅 needlecraft 要用嘅材料啊、工具啊咁樣啦。咁佢唔係單單話買刺繡嘅嘢嘅。咁譬如如果你想做帽啊，你想做衫啊，你想做袋啊，咁或者其他嘅needlework 嘅嘢啊，或者其他 handicraft 嘅嘢咧，咁其實你都可以去嗰度揾得到嘅。咁就算有陣時可能你唔知擺咗向邊咧，你問佢嗰啲售貨員咧，佢哋都好人㗎，佢哋會即刻幫你揾嘅。好啦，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咧希望大家中意啦。咁亦都要特別鳴謝 K 啷啦，好多謝佢俾咗個機會我陪佢行咗1日街。拜拜。I start a brand new day around the moon is shining. I long to be